救我們脱離兇惡。今日正道嘅題目都係救我們脱離兇惡。我哋有請鄭小薇牧師講解神嘅話語。有請謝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係啊，我咁樣編排嘅時候都難為咗同工嘅，真係唔係幾好意思。不過確實係有一啲嘅原因嚇，等陣分享嘅時候都會同大家嚟到去講到。今日咧嘅題目就係救我們脱離兇惡。咁有一個嘅預道故事啦嚇，就係咁樣嘅。睇下先，腳接收係咪都 OK？ 係啦。咁呢個題目嚇。咁咧我聽過一個預道故事咧，佢咧就講緊一個嘅計劃。咁就係咧話説有3個嘅魔鬼咧被差派去到呢個世界度做嘢，要做啲咩咧？就係要引誘人咧犯罪去遠離神。咁個大魔頭咧就同呢3個人講啦，你哋同呢3隻魔鬼講，佢話你哋可唔可以諗到一啲好嘅策略咧，使到人犯罪去遠離神咧？第一個就話啦，話俾佢哋聽，神咧好忙嘅，邊得閒留意你啊？唔使驚，可以放縱自己嚇，盡情享樂就可以啦。第二個就咁樣講啦，話俾佢哋聽，神係慈愛噶嘛，唔使怕喎，做錯咗都冇乜大不了啫，唔使同佢講咁多嘢噶，祈咩禱啊？轉個身，佢咪又原諒你。第三嗰個咧就話，喂，來日方長喎，機會多的是，唔使急，神咧咩時間都同在嘅，你有需要先揾佢啦。唔知道咧，即係大家咧會陷喺啲咩嘅試探裏面咧？喺反思題目嗰度咧，即係嗰個嘅寫嘅人咧就問啦，弟兄姊妹，你有啲乜嘢以上幾個？你未能夠咧試過邊一個嘅試探呢？咁樣承接咧上個星期莫牧師對我哋嘅教導呢一句，不叫我們遇見試探，其實真實嘅翻譯係且不帶我們進入試探。其實係真真實實話俾我哋聽一個真相，就係其實我哋每一日每一個人，我哋都必然會遇到大大小小嘅考驗。呢啲可能係我哋成長嘅機會，但係同時間亦都好可能成為我哋離開神嘅危機。係咪能夠勝過呢一個嘅試探？其實在於2個好大嘅秘訣，就係喺軟弱裏面，我哋能夠化為剛強，係需要神咧去賜俾我哋有敬畏佢嘅心，以神為首，以神為先。第二個秘訣係喺危險裏面，我哋要識得有智慧去求神咧，去賜俾我哋有分辨嘅心，為當下咧所遭遇嘅去作判別，免得我哋嚟到去陷入咧今日講嘅題目當中。喺呢一段嘅經文第13節，將佢咧分成3個講道，其實咧係因為最基本、最原初嘅嘢，往往係咧最容易被忽略，又或者咧我哋自以為咧已經好熟悉啦，而被忽視，以至到咧我哋落入惡者嘅手中咧，仲係咧自己懵然不知。因此咧，今年係用得比較多嘅時間去重溫主禱文嘅信息，因為頭3個嘅禱告係關係到咧神自己嘅榮耀，而其餘嘅禱告其實係關係到咧我哋嘅益處。頭3個嘅禱告裏面用願呢一個命令語，其實係關係到神嘅榮耀，後面係講到關於神子民嘅益處。其實在咧都係提醒我哋希望喺禱告之先，就係我哋要睇到神自己嘅名、神嘅國度同埋佢嘅旨意，讓我哋咧去認識神嘅名、神嘅國度、神嘅旨意，因為佢先至係嗰位我哋在天上嘅父，但係佢確實係掌管一切，並且咧佢嘅名字代表佢所做嘅一切咧，係喺呢一個世上係彰顯，並且咧去選召我哋成為佢天國嘅子民。而下文嘅幾個嘅禱告，其實係關係到我們
係因為為我哋嘅好處，而咧佢係用咗咧即係開始嘅時候去返我們呢一個嘅稱謂。呢三方面其實都係在於咧喺關注到我哋嘅身體、我哋嘅人際關係，或者咧係我哋嘅去到呢一個部分，就係我哋靈性真實靈性生命裡面嘅一個嘅進路同埋需要。原來呢一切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咧有機會陷喺唔同嘅試探裡面。而今日嘅主題就係救我哋脫離兇惡。兇惡咧呢一個字咧，其實喺聖經裡面係被廣泛去使用嘅。如果我哋將佢咧分類成為兩個大類嘅話咧，係可以包括係我哋嘅身體同埋咧喺倫理上面。如果用喺我哋嘅身體，就係表示唔健康啦、有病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好怕嘅，係咪？如果用喺我哋嘅眼裏面咧，其實咧喺經文馬太福音嘅6章23節，其實下文都已經繼續講，佢話你哋嘅眼睛如果昏花，全身就黑暗；你哋裏頭嘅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的大。而如果我哋睇埋路加福音嘅話咧，路加福音嘅11章34節去提醒我哋，你嘅眼睛就係身上嘅燈，你嘅眼睛若果瞭亮，全身就光明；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我哋會知道我哋眼睇乜嘢，其實咧就會咧顯示緊我哋睇到定睇唔到。我哋究竟係睇到神嘅工作，定係咧即係有個4字成語係咩？有一個叫咩？你哋眼睛咧，如果係睇嘅嘢唔好咧，有句成語叫咩？狗眼看咩？人低啊嘛，係嘛？即係如果我哋嘅眼光、我哋嘅視野有問題嘅話，我哋一定成個人都會出問題。呢個係聖經裡面咧喺馬太福音好清楚已經講俾我哋聽。而喺舊約裡面同埋新約當中，其實咧如果用於喺身體裡面呢一個惡、呢個兇惡呢個字咧，更加係講係有痛苦、惡毒、有毒，或者咧係即係好嚴重嘅意思。而呢一個喺約伯記嘅2章7節，其實咧就已經係好清楚，同埋咧喺啟示錄嘅16章2節就講到咧，形容到我哋喺皮膚裡面生嘅一啲咧唔好嘅嘢叫毒瘡嗬，咁暗瘡都驚啦嚇，何況毒瘡就更加咧去影響住整個身體。而咧如果形容到咧果子嘅話咧，其實就係話咧佢係壞啦、損壞啦，或者係冇價值嘅意思。如果用喺倫理方面啦，倫理咧其實係可以指向人啦，亦都可以指向事。如果係倫理嘅話，當然啦，都係惡啦、罪惡啊、卑下、冇價值嚇，或者係邪惡嚇。如果用喺人身上就係咩啊？惡人咯，係咪啊？你身邊有冇啲惡人啊？即係唔係嗰啲咩兇神惡煞嗰啲喎嚇？即係人裡面嘅惡咧，其實咧就唔係淨係喺個樣度睇㗎，可以喺度心裡面去出現，係咪？而咧用喺靈魂嘅裏面咧，就係惡靈啊，或者係邪惡惡鬼咁樣嘅意思。如果用喺事嘅裏面，就係惡念。呢啲嘅惡念，因為裡面嘅念頭就會行出嗰個嘅惡行。用喺手，我哋就會咧嚟到去做唔好嘅嘢。用喺我哋嘅口，我哋就會誇口惡言。如果用喺眼，我哋就會眼紅其他人。如果用喺奸惡嘅事，其實就係會講人壞話啦，又或者咧喺各種嘅事務呢啲奸惡嘅當中，我哋係參與喺其中。甚至乎咧喺提摩太前書嘅6章4節裡面講到咧一啲妄疑啊，即係話咧嗰啲咧唔係好拉更，但係咧又喺心裡面咧產生好多疑惑嘅咧，其實都係惡嚟嘅噃。原來咧用喺基督徒嘅名上面就提醒我哋叫我哋咧，如果我哋丟棄咗神自己嘅名，其實就係惡啦。如果用喺呢個世代，就係邪惡嘅世代。剛才主席好短嘅禱告當中，其實都嚟到去話俾我哋聽，亦都係我哋真實去感受到。所以當我哋咧去見到喺好簡單嘅一段嘅禱告經文當中，其實真實嘅翻譯，佢係不要帶我哋陷入試探，因為試探係每一日都會出現。後面繼續咧就係要拉我哋咧去離開呢個試探嘅敗壞，係要拉我哋離開呢一個試探嘅敗壞。當試探出現，其實我哋可以有唔同嘅選擇，但係主耶穌去提醒我哋，佢話
我們嘅日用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然後佢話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大家好奇怪嘅一件事，一句咧好重複嘅禱文係咪啊？我們呢一度咧，其實主耶穌喺6章嘅11到13節，主耶穌其實係咧以一個完全嘅人嘅身份嚟到去提醒我哋，縱使係佢仍然咧知道呢一個係一個範本嘅同時，其實亦都話俾我哋聽，好明白，佢係非常明白我哋人嘅軟弱。佢同我哋好認同，所以佢話我們日用嘅飲食，我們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呢一個正正咧，亦都係反映住咧腓立比書主耶穌咧去形容嚇，即係保羅形容主耶穌，佢話他本有神嘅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嘅形象，成為人嘅樣式。既有人嘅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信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因此，其實咧，我哋第一樣需要做嘅係咩呢？就係我哋咧去需要承認咧自己嘅卑微同埋咧軟弱。主耶穌尚且以一個人嘅身份去謙卑自己，同我哋去一齊認同，去教我哋一齊嚟到去禱告。去提醒我哋要謙卑懇求咧，要勝過敗壞嘅救主。我哋需要咧謙卑咁樣喺佢面前去承認自己嘅軟弱。其實主耶穌咧係好清楚咧，我哋喺呢啲事友當中咧，其實係會咧好容易咧就陷入敗壞嘅裡面。大家記得主耶穌喺第4章嘅裡面對嘅試探係先佢係被咧食物試探啊，佢咧餓咗40日，然後魔鬼撒旦就提佢：你可以將石頭變餅，係咪？喺最需要嘅時候就將石頭變餅。主耶穌係用咧神嘅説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去提醒自己，我哋要靠神自己一切嘅話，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嘅債。喺顏姑娘喺分享呢段嘅經文裏面，其實佢都提醒我哋一個好大嘅真相，就係一旦咧我哋嘅眼睛咧被開啓嘅時候，我哋就會咧去知道我哋得罪神係何等罪大惡極嘅事。相比之下，別人對我哋嘅傷害係微不足道。所以另一方面，如果我哋咧去誇大咗別人對我哋嘅冒犯，呢個就證明咧我哋都低估咗自己嘅罪。以至到我哋更加咧去識得去學習咧去饒恕其他嘅人。而此間面對住試探，主耶穌提醒我哋，佢話要救我哋咧去免去呢一個嘅，要拉我哋咧去離開咧引誘呢啲試探嘅敗壞。主耶穌咧毫不含糊咁樣嚟到去提醒我哋每一個，其實我哋咧係會咧有機會咧遇到咧即係呢啲嘅惡嘅攻擊。而頭先將惡嚟到去分類喺身體同埋喺道德方面，其實第3個解釋咧，亦都講到咧係嗰個惡者。呢個惡者其實咧係常常咧都會咧去預備咧去攻擊我哋嘅喎。主耶穌其實喺呢一個嘅禱告當中，佢其實毫不含糊咁樣嚟到去話俾我哋每一個聽，其實喺撒旦面前，我哋係完全無助㗎。只有主耶穌能夠嚟到去得勝，仍然咧因着主耶穌去靠咧神自己嘅幫助，我哋咧先至能夠咧嚟到去得勝咧呢一個惡者對我哋生命嘅攻擊。點解我哋基督徒好清楚，或者其實我哋比一切嘅人咧更加明白我哋好需要主嘅恩典同埋去赦罪嘅恩典呢？J.I. Packer 佢喺字裏藏真裏面呢段時間祈禱會都會按住呢本嘅書咧嚟到去同一路參與祈禱會嘅弟兄姊妹去分享。裏面講到關於罪嘅時候咧，J.I. Packer 提醒我哋其實都係一個真相，就係我哋咧基督徒同基督徒咧基督徒同埋非基督徒咧，我哋其實係有好大分別嘅。因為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好清楚係咩？我哋每一個都係罪人。
我哋對罪咧係相當嘅敏感嘅。而雅各咧，佢提醒我哋喺1章嘅14，雅各書1章14、15節，佢話：但各人被試探，乃係被自己嘅私欲牽引誘惑。私欲既懷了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原來咧，我哋同神咧真正隔絕嘅元兇，又或者我哋同人咧真正隔絕嘅元兇，我喺祈禱會裏面同弟兄姊妹分享，我哋祈禱被隔絕嘅原因，就係罪咧係隔絕我哋同神同埋同人相交嘅元兇。基督徒好明白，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蒙恩嘅罪人，所以咧其實我哋冇任何人咧能夠咧以自義嘅憤怒咧去指責其他人各樣嘅罪。反倒我哋係好覺醒自己嘅罪疚、悖謬不潔，同埋咧缺乏道德嘅同埋屬靈嘅力量。我哋咧需要咧懇求神自己嘅憐憫，而且喺宗教上面，我哋更加需要醒覺嘅係，我哋如果係自誇自媚，以為他人嘅罪咧，以為自己嘅罪咧唔會被顯露嘅話嘅，其實咧我哋其實係好無知嘅。所以認識一個真相，罪就係喺我哋裡面啦。我哋要好注意咧自己嘅動機、自己嘅表現，我哋係咪慣於自己爭取、自以為義，然後去做各樣嘅事都係為咗去滿足自己呢？以至到我哋隱惡嘅本性，包括惡念、苟合、偷盜、兇殺、奸淫、貪婪，種種嘅各種嘅詭詐，甚至狂妄，我哋都喺我哋嘅生命裡面，喺同人嘅相處當中嚟到去顯露出嚟。耶利米先知去提醒我哋，呢個世界真係冇義人，一個都冇。我哋真係要意識到咧，我哋需要神自己嘅赦免，並且咧知道咧冇人咧係唔需要神嘅赦免同埋拯救。因為如果我哋唔同神去相交嘅話，其實咧我哋係咧冇任何嘅盼望。我咧睇另外一個喻道故事啊，係咧佢裡面咧有一啲嘅提醒，對於呢一樣嘢咧有一個好多嘅即係安靜去求神咧去光照我嚇。咁裡面咧就講到咧有一個咧即係好重要嘅課題，就係我哋咧我同神嘅相交係點樣咧？佢裡面咧係講到咧用咗另外一個嘅唔同嘅方式咧嚟到去講咧八福。不過呢一個八福，大家記唔記得八福喺第幾章啊？馬太福音第5章啊。咁咧就係試探完之後就講八福。不過咧我就喺網上睇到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就停咗一停。佢呢一度咧對我嚟講真係有好大嘅提醒。佢話無暇聚會敬拜嘅人咧有福㗎啦嚇，呢一個叫魔鬼八福啊，或者叫撒旦八福。佢裏面講咩咧？無暇聚會嘅人咧，或者無暇敬拜嘅人咧有福啦。佢哋咧係我嘅部下，期待別人稱讚嘅人咧係有福啦，我用得着佢哋。臭脾氣嘅人有福啦，佢哋動志就唔返教會，係我嘅宣教士。愛生事端嘅人有福啦，佢哋稱為我嘅兒女。無閒禱告嘅人有福啦，因為佢係我嘅獵物。愛講閒話嘅人有福啦，佢係我嘅偵探。愛挑剔教會嘅人有福啦，佢哋必承繼我喺地獄裡面嘅產業。愛埋怨嘅人有福啦，我必垂聽他們。如果你聽咗呢啲説話咧，你覺得咧同我同其他人講嘅啫，唔係同你無關嘅話咧，你就有福啦，因為你已經係我嘅人。當我睇完呢一個分享，我不能咧不沉默咗一段嘅時間，喺神嘅面前去自省，我係咪喺不知不覺之間，我落入咗撒旦嘅網絡，而我不自知呢？神係透過佢自己嘅説話去讓人知罪。保羅更加好清晰，大如保羅呢一個使徒去提醒我哋，佢話喺眾人中，我係罪人中，我係罪魁。大如保羅呢一個嘅使徒，佢為神做好多嘅工作，但係佢去意識到喺罪人中佢係一個罪魁，所以我哋需要去警醒，去求救主，去免去拉我哋咧離開呢啲試探裡面嘅敗壞。而罪嘅元兇係讓我哋咧去被引誘，
嚟到同神同人咧嘅關係決裂。所以我哋要用另外一個嘅方式咧嚟到去對付咧我哋生命裡面嘅嗰個嘅惡，就係我哋需要用感恩、感謝上主嘅保護同埋看顧，去醒覺、去尋求聖潔生命嘅雕琢。J. Packer 講到，撒旦咧其實同時間係能夠咧利用人個性裡面嘅弱點同埋去強處咧去試探人。就正如聖經裡面提醒我哋其實咧無論我哋嘅弱處、我哋嘅強處，其實咧神係知道嘅，但係撒旦都好明白，而且咧係會用咧呢啲咧去試探人嘅。我嘅強處或者我嘅同樣嘅弱處咧，即係就係我咧其實係好節儉，我係一個節儉小婦人嚟嘅。但係另外一個節儉聽到好好聽啦，係咪？但係咧，即係如果我表達出嚟嘅時候，有啲人唔中意咧，就會覺得好小家啊呢個人，係咪啊？即係會咁噶喎，兩邊都會有機會咁樣去出現。又或者其實我嘅弱處係咩咧？我記得我讀神學嘅時候咧即係畢業啦我好發現到喺神學院裡面幾年嘅操練，我發覺自己係一個咧三叉八卦嘅人。三叉係我自我價值好差啦，健康好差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學養嘅基礎好差啦咁八卦咧就係各樣嘅卦類，好多卦類嘅，做啲乜嘢俾人咧講兩句咧，我就開始會褪噶啦，我就會縮噶啦，就繼續咧做唔到落去，即係讀神學如是即係都係咁嘅。人哋叫我侍奉咁，我可能你呢一樣做得唔好喎，嗰樣做得麻麻地喎，呢一樣嘢係咪需要改善啊？我就開始咧會褪噶啦。呢一切都帶嚟咧，其實係侵蝕緊咧，即係神對我生命裡面咧一啲嘅造就。所以聖經提醒我哋，佢話你務要咧謹守警醒，因為你哋嘅仇敵魔鬼如同哮叫嘅獅子，遍地遊行，尋找可吞吃嘅人。唔好諗住自己讀神學即係俾老師提醒，你唔好諗住自己讀神學讀過本聖經啦就叻個人。我哋真係咧每一日都需要喺神嘅面前咧去靠主咧站立得穩，需要謹慎，免得跌倒。罪咧會讓人嘅思想癱瘓，同埋令人咧神志不清。我哋忘記咗咧去仰望咧呢位救我哋又愛我哋嘅神。呢一個我哋本來就唔係自己嘅，因為其實我哋已經咧係被上帝咧去揀選，成為佢嘅兒女我哋被建立成為天國嘅子民。因此，即係喺呢啲嘅發現當中我明白自己有好多嘢嘅唔對勁、軟弱。但係哥林多前書裏面提醒，佢話神係揀選軟弱嘅，叫有智慧嘅羞愧。我就喺神嘅面前去承認我嘅軟弱，我嘅不足。J. Packer 同樣有句嘅説話，佢話人一日咧唔認識自己嘅罪，就一日咧冇辦法去有被醫治嘅餘地，亦都冇咧得到醫治嘅希望。因為嗰啲自以為完全又驕傲嘅人，係需要律法讓佢認罪，好讓咧佢因為發現自己嘅敗壞而謙卑落嚟，而且咧去渴求得着主耶穌基督所成就嘅恩典。弟兄姊妹係啊，原來咧我哋係需要咧知道自己軟弱之處，但係我哋唔係停喺我哋軟弱嘅地方，反倒我哋被上帝提醒，又被弟兄姊妹去提醒嘅時候，我哋好清楚，我哋係需要咧謙卑，我哋發現自己敗壞而需要謙卑落嚟，並且咧去渴望得着基督所成就嘅恩典。呢一份嘅恩典，只有喺神嘅裏面咧，先能夠深深嘅被經歷。大衛係一個被上帝鍾愛嘅一個皇帝，但係佢同樣係因着咧瞓得晏啦，睇到啲唔好嘅嘢就要據為己有。佢同拔士巴中間發生嘅事情，大家都好記得，係咪？瞓得晏，睇到靚嘅嘢，唔係一定會變成試探，但係大衛卻係逃唔過呢個試探。但係佢喺詩篇50篇嘅裏面，佢因着被拿單先知嚟到去提醒，佢好清楚自己需要悔改，佢先向神嚟到去認識自己嘅罪，求神呢去潔淨佢自己。
當佢向神嚟到認罪嘅時候，佢知道自己活喺呢個罪孽嘅生活，並且咧好容易嚟到犯罪，佢就求神去幫助，讓佢咧睇見自己裡面嘅唔足夠，佢就願意喺神面前嘅更新。主禱文嘅裏面，其實話俾我哋聽一個焦點。主耶穌一開始嘅時候話：我們在天上嘅父。耶穌所教導我哋同神去禱告，第一個我哋要認識嘅係我們在天上嘅父。呢位嘅父親唔係我哋地上嘅父親，我哋要重新嚟到認識呢位父親，佢係掌管住國度權柄嗰位嘅神，佢嘅名係值得稱頌。佢所作嘅一切記載喺聖經嘅裏面，叫我哋嚟到去戚戚稱奇，並且我哋需要降服喺佢嘅教導裏面。講到自己嘅需要，冇錯，神好清楚每一個人嘅需要。主耶穌去祈求嘅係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喺經過咗40日嘅食物冇嘢食冇水飲嘅試探當中，主耶穌佢仍然嚟到去講道，係將呢一個解決嘅方式，或者知道呢一個需要擺喺神嘅裏面。喺過去咧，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活喺咧都幾惶恐嘅裏面嘅。大家都知道嚇，即係可能6年前司長咧就即係忽然間病嚇，咁所以佢就要停低工作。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6年前咧我都開始買樓，咁就即係話咧喺嗰個期間咧，同步就咧冇咗咧，即係一半嘅收入啦。咁我就要供樓。每一日瞓醒嘅時候，你估我喺度諗咩咧？好擔心，側邊呢個人病咗，呢邊有疫情，嗰邊就得翻半份糧嚇，即係成個家庭裡面得翻50% 嘅收入，跟住仲要阿爸又病埋，又有其他嘅嘢。瞓醒嘅時候好驚恐。每一日就喺呢啲嘅張力當中，我同神講搞唔掂，點解會咁？每一天就問神，我嘅安全感忽然間就跌落去呢一個低谷嘅裏面。喺嗰個時間，神去提醒我，有一句説話，其實有一次坐喺個廳嗰度，就諗起以前講道講過一句説話，佢話唔使驚。耶穌喺大廳，我停咗一停，喺神面前認罪悔改。我要將呢一個主權重新擺翻喺神嘅裏面。耶穌去以行動去充分去表明佢對神嘅主權嘅尊重。佢要表達嘅係耶穌去教導佢去仰賴神。咁係咪話我哋就唔需要嚟到向神禱告呢？唔係。喺此間，其實我先發現我好多嘅擔心。其實我擔心啲乜嘢？我其實冇話俾神聽。我每一日只係咧好閉翳咁樣喺度計數籌算，同埋咧去應付咧各樣嘅需要。我失卻咗咧即係對神呢份嘅安全感。我發現我缺乏咗禱告嘅力量，亦都缺乏咗咧向神咧去傾訴我心事嘅一個嘅空間，因為我好忙。我一瞓醒就要照顧其他嘢，我一瞓醒我就要諗好多其他嘅事情。但係上帝呢個呼喚提醒翻我，佢話我要將焦點嚟到去將自己嘅需要專為去同神嘅對話上面。我要信得過呢位嘅神，佢其實係知道我嘅需要，佢知道我受嘅試探無非係人能夠受嘅。佢要為我開一條出路，正如上個禮拜莫牧師所講，提醒我哋嘅説話，亦都係咧聖經裡面提醒我哋嘅説話。原來我哋係可以坦誠咁樣咧，去將自己真實嘅感受同埋我哋嘅想望咧，向神咧嚟到去傾訴。我哋要記住，耶穌佢話我哋。耶穌係以一個完全明白人嘅身份，係一個完全人嘅身份，以身作則咁樣就陪喺佢門徒嘅身邊。就正如我哋喺艱難好多挑戰嘅時間，佢喺我哋嘅身邊；而此間主耶穌都喺你同埋我嘅身邊。呢一個係呢一群天國子民去願意面對自己嘅真相。主耶穌尚且如此嚟到去做。
同埋去教導。你同我係咩人呢？我哋喺軟弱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好清楚，我哋只不過係一個軟弱嘅人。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嘅裏面，去為咗去實踐神自己嘅召命，去面對嘅試探，其實佢都係嚟到神嘅面前去祈求。彼得佢經歷過主耶穌去面對試探，而佢唔能夠咧嚟到回應，但係佢已經醒覺咗。喺彼得後書3章17節。佢咁樣提醒我哋，佢話：親愛嘅弟兄啊，你哋既然預先知道這事，就當防備，恐怕被惡人的錯謬誘惑，就從自己堅固的地步上墜落。原來我哋都係好軟弱嘅人。如果咧我哋係常常心懷惡念嘅話咧，我哋好容易都會變成惡嘅。但係上帝係點樣去期待惡人呢？以西結書裏面，神透過以西結去同佢嘅子民講，佢話：主耶和華說，我指着我嘅永生起誓，我斷不喜悅惡人死亡，為喜悅惡人轉離所行的道而活。以色列家啊，你們回轉吧，回轉吧。呢一個係神嘅心意。我哋每一個人其實有唔同嘅時間面對試誘，有機會落喺敗壞嘅當中，但係先知提醒我哋，上帝其實係喜悅我哋嚟到去回轉。保羅佢話：我都知道我裏頭就係我嘅肉體裏面冇良善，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只係行出嚟由不得我。呢個確實都係一個真相嚇。保羅佢自己都好清楚，我哋好想做，但係咧我哋面對試探好多時都做唔到。但係保羅亦都同樣提醒我哋，佢話：所以我勸你哋要向他顯出堅定不移嘅愛心嚟。為此，我先前亦都去寫信俾每一個，佢話去提醒教會，佢話：你哋赦免誰，我也赦免誰。我若有所赦免的，是在基督面前為你們赦免的，免得撒旦趁着機會勝過我們，因我們並非不曉得他的詭計。弟兄姊妹，我哋人生真係會遇到各種嘅患難同埋挑戰，成為我哋嘅試探。有時未必係我哋裡面嘅私慾，而係一啲實際突如其來嘅攻擊，令到我哋措手不及，以致到我哋真係唔知道咧點樣嘅回應。因此，我哋其實都需要咧喺神嘅面前常常謙卑。最近咧有機會去睇中年好聲音啊，大家唔知有冇睇呢？嚇！咁咧中年好聲音3裏面咧有一位嘅歌手嚇，咁佢叫陳子瑩，原來佢係福音歌手嚟㗎嚇。咁最近咧就因為呢一位姊妹咧，佢唱咗一首歌，佢叫做 So You Would Come。唔知大家有冇聽呢？去參加比賽㗎呢首歌係咪啊？哇！我聽到咧起雞皮，實在太感動啦！喺歌唱比賽裏面唱一首福音歌曲，好震撼我。跟住咧我就因着咁樣咧去 search， 去揾喺網上去揾佢一啲資料。我今日唔係想講佢，而係因着咧去揾呢首嘅歌裏面咧連帶讓我諗翻起好耐之前睇中信裏面一位姊妹嘅見證。呢位姊妹佢嘅名咧叫做鄧英蘭，姓鄧，亦都係其中一個令到我可能會睇嘅原因啦。呢位姊妹其實咧佢係幼稚園教，佢以前係幼稚園教師嚟嘅。不過咧就係因為一次嘅車禍佢跌咗落去火車路軌，被剪過，佢一半嘅手佢左邊嘅手腳冇咗。當佢痛不欲生嘅時候，喺神自己嘅恩典當中，佢能夠捱過咗呢個嘅艱難，而且佢結婚生咗個女。但係好景不常，就係喺人到中年嘅時間，佢先生喺大陸工作之後就冇返嚟，拋妻棄女。佢心裏面痛楚到一個地步，佢唔知道跟住點樣好。面對住咁樣嘅艱難同埋挑戰其實咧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唉，真係慘啦！冇錯，係一件好慘嘅事。但係唔知點解咧，喺嗰段時間，竟然教會嘅弟兄姊妹同埋教會傳道人就邀請去汶川，啲人就話
咁慘嘅一個人，你仲叫佢去文村咁樣？冇錯，佢係教會嘅傳道人，竟然喺呢一個 moment 邀請佢去參與。佢又喺各種嘅禱告嘅當中，佢決定去，佢就去到文村裏面去參與賑災嘅工作。佢同佢女一齊去。呢一個嘅轉變，人生唔同時期嘅艱難，佢話身邊總係會有人幫助自己，因此佢好感受到呢一個人生仍然都係充滿住希望。佢話我哋必須要保持一個感恩嘅心，感謝每一個幫助自己嘅人，並且去勇敢咁樣去面對將來嘅困難。佢話施比受更為有福。佢強調嘅係每一個人唔僅僅要學習接納別人嘅幫助，更加要主動去關心同埋幫助其他人。因此，雖然係會遇到不幸嘅事情，但係佢仍然佢經常去參與一啲義務嘅服侍。佢感恩，大家可以上網去睇返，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見證，中信都有佢自己嘅見證。佢就用佢自己僅有嘅單手單腳海豚式咁樣嚟到去服侍。向逆境嚟到去展示緊，原來我哋有另外一個嘅選擇。佢呢一個精神，讓佢克服咗好多嘅艱難同埋挑戰。佢生命影響緊生命。弟兄姊妹，或許你會覺得我哋此間面對嘅艱難真係好大，係咪？經濟又下滑，我哋嘅工作可能都係有唔能夠保障嘅地方。又或者你會覺得，自己都年老多病，有好多嘅嘢，我哋好似都唔能夠為主做啲乜。但係其實我哋真係可以謙卑喺神嘅面前，好好咁樣去禱告，問呢一位天上嘅父，呢一位咁有權能尊榮嘅神，我哋能夠做啲乜？同埋我哋裡面其實能唔能夠去將信心都擺翻喺佢嘅身上呢？預苦期係一個好好嘅節日，讓我哋思念自己嘅本體，知道我哋只不過係塵土。我哋更加需要喺呢段嘅時間去省察自己祈禱嘅生活。我哋係咪仍然嚟到去保持住一份赤子之心，以最真誠嘅自己、真實嘅面貌嚟到去同神去交往呢？因着主耶穌基督嘅拯救同埋保存，其實我哋今日都喺安穩當中。大家有冇諗過約伯點解會面對咁樣嘅苦難？耶穌神只係嚟到收起咗佢對約伯嘅保護，撒旦就可以任意攻擊佢。今日你同埋我都係經歷主耶穌基督嘅拯救同埋保存，所以喺預苦期嘅當中，都邀請大家繼續喺當中去參與。去盡心你同神中間嘅關係，因為呢個黑暗嘅勢力其實係不斷去期望每一個天國嘅子民跌倒，但係我要知道，我哋係被揀選、被塑造，要建立佢國度嘅一員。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你係嗰位救我哋脫離黑暗權勢，將我哋嚟到去遷入愛子國度嘅神。當我哋死喺過犯罪惡當中嘅時候，神你竟然以愛嚟到去接納我哋，叫我哋同基督一同活過嚟。我哋知道你要將極豐富嘅恩典，就係神喺基督耶穌裏面向我哋所施嘅恩慈，顯明俾後來嘅世代看。我哋嘅得救係本乎恩，亦都因着信。呢一個唔係出於自己，係神所賜嘅，亦都唔係出於行為，免得我哋自誇。主啊，你提醒我哋每一個原係你嘅工作喺基督耶穌裏面造成，係為要叫我哋行善，就係神所預備叫我哋所行。求主讓我哋去承認自己嘅卑微同埋軟弱，謙卑懇求聖靈時刻去光照我哋，帶領我哋離開試探嘅敗壞。我哋以你為我哋嘅主，為我哋嘅神，以你為首去敬畏你，讓我哋能夠得勝試煉，成為你喜悅嘅子民。我哋祈禱靠賴主基督聖名而求，阿門。
我哋一齊同唱一首回應詩。呢首回應詩可能大家會比較陌生，但係我哋都可以你一邊聽，你覺得有信心就可以一齊咧嚟到去加入，又或者我哋可以憑信心勇敢咁樣一齊去唱。